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出道嘅時候係酷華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冇印象啊！你嗰陣時嘅對手係咪 2R 啊？咩 2R 啊？你咪記錯咗啊！2R 係我上一個 Gen 㗎啦，我可以自己一個人唱 K 唱好耐嘅人嚟。我以為得日本先會有人一個人唱 K。我咪就係嗰個人。好啲，我細個會咁㗎，即係 ViuTV 揾我，可能有段時間都好中意揾我做飲食咁樣。係。但其實我自己本身對飲食係個興趣唔係真係咁大。今日喺國立新美術館咧，無論佢外邊咧或者入邊啦，都係充滿住玻璃。我就想挑戰點樣去利用呢啲玻璃，去令到我影呢一輯相咧影得特別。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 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條片係記錄我喺日本幫女 model 啦或者 artist 朋友一邊傾偈一邊拍攝人像嘅過程，同時都會分享我一啲體驗同埋攝影心得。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、日本風景又或者係輕鬆嘅攝影心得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我邀請到嘅朋友係阿 Quit 張文嘉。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影片嘅內容啊，因為去到最後咧，我有問題問大家，只要你答啱呢條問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就有機會得到一張由阿 Quit 親筆簽名嘅明信片。Quit，Hello，終於又喺東京見面啦，又見面啦，但係好少你拍我咯。我哋今日嚟六本木呢度影相，好啱你嘅。點解啊？你又唔中意特別去啲公園地方，中意啲城市少少啲有設計啲嘅嘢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六本木嘅國立新美術館。我之前已經 check 咗啦，咁場館入邊咧係容許拍攝嘅，咁當然你唔可以落腳架啊或者閃燈咁離譜啦。我哋喺外圍，我哋影咗先，之後我哋可以入去嘅。呢個節目會誕生咧有少少關你事。點解啊？關我咩事啊？因為咧舊年好榮幸啊！突然之間你咁樣講，係因為呢個冇同你講過嘅，因為呢個係我舊年就買咗呢部相機啦。唔知買完冇耐你就話去大阪啊，就跟埋你去啦。咁我帶埋部相機順便去試啦。咁你就叫我幫你影啲相。其實我以前都唔係特別中意影人嘅，亦都冇乜。即係我唔覺得自己影得好，即係到而家都係啊！我澄清，即係唔覺得。定係睇下你影咩人㗎咋？嗱，呢個都係，我都發現係。原來影人嗰個樂趣就係在於嗰個俾我影嗰個人啊，佢即時會原來佢中意嗰啲相會俾反應我。嗰個開心係好直接，即係我好中意影啲風景嘢，但係上網啲人可能就咁 like。個樹葉唔會話俾你聽多謝你啊！哇，好靚啊咁。或者唔會特別有人話哇，你影呢塊樹葉好靚啊！你影呢啲好靚。但係我影人嘅時候，佢會直接話俾我聽話中意唔中意。咁呢啲我係覺得，即係就算自己唔係真係好專業，只係幫人影下相呢件事已經可以得到嗰個人嘅快樂，而又可以將個快樂俾翻我。咁我覺得幾開心。所以之後我就多咗嘗試，咁可以即係就算唔係話自己影得超好，都可以試下幫人影啊。慢慢就衍生咗不如真係想做一個節目出嚟啦咁。咦嗱，呢度就 OK 啦。你係咪中意右邊面多啲？係啊，不過你想影呢邊都得㗎。冇問題冇問題，我已經接受咗自己兩邊，唔係即係我覺得有時要兩邊都要影下嘅。如果欄杆呢度啊？好啊。平時影相咧，我多數都會留意3分線嘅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同阿 Quit 嚟到國立新美術館影相咧，佢呢個外牆咧嘅設計係非常之有特色。所以當我影直倒相嘅時候咧，我會將阿 Quit 咧擺咗喺上3分線低少少嘅位置，唔係搭正喺上邊，咁就可以見多啲個建築物之餘咧，亦都可以令佢喺呢張相個比例佔多啲，顯得佢重要啲啦。近年係咪少咗一啲即係影相嘅 job 咧？少咗好多。細個都會見你去啲報紙雜誌好多，可能電腦雜誌都會揾啲女 artist 去影下相啊嗰啲。咁而家就真係你冇咗呢啲機會，冇一啲即係專業攝影師去影呢啲相嘅時候，就好似少咗有呢啲相睇。少㗎，係啊！我覺得我自己唔係好叻嗰啲展示自己嗰個信心，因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出道嘅時候係酷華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冇印象啊！咁唔等埋你酷完先出道？等我等唔切咯，個經理人我等唔切啦，咁要出道啦，真係嗰陣時喺日本拍個 MV 係酷住啊咁樣啦。其實你個人係勁冇信心咯，梗係啦。所以即係嗰段時間嗰個海量式影相係好唔自在。我想諗後邊嗰個斜面嗰個嘢，因為好特別嗰個建築。真㗎？估唔到佢而家呢度係唔開燈，係暗。但係我試一試先。
平時如果好天氣嚟呢一度呢，其實室內呢係會充滿陽光感嘅，啲陽光灑入嚟呢係非常靚嘅。咁今日呢係有少少陰天啦，咁我估唔到佢室內呢原來係會唔開燈，係會咁暗。咁而個背景呢依然係有光嘅情況之下呢，就會顯得好背光啦。咁呢啲情況呢，你就要叫 model 呢，佢要個面口要就翻少少窗外，唔可以完全背晒個窗去影。如果唔係呢，個人呢就會完全冇晒面口啦。同埋以前都唔係淨係海亮咁樣影相，係海亮咁樣唱歌同埋海亮咁樣嘅 live performance。即係以前有一個叫做OB show， 唔知你有冇聽過？即係總之咧就係商場，即係譬如你一日星期六日咁樣2日連續就係跑嗰啲商場，即係可能你去呢個商場唱完，跟住就去下一個商場。咁咧係即係基本上可能你一日咧最高試過係可能9個地方咁樣，咁即係你要唱9次，不要放曬。以前係點樣入行嘅咧？你係街邊俾人發掘定係自己去自薦？冇咁夢幻嘅，以前唔係好興呢啲，都唔係自係街頭薦嘅，係因為嗰陣佢哋已經想做女子組合，即係佢哋一早已經有 Regine 㗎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好想做一個女子組合，就3個人嘅。去嗰啲大學啊，嗰陣咧大學好多 dance 嘅嗰啲表演㗎嘛，咁就喺 dance 度揾人，咁就去即係總之其實間學就佢哋揾我哋咁樣啦。咁咁啱嗰年我就係 Poly dance 嘅 P 即係 president，咁所以佢哋一定每間大學都會嚟揾人，咁佢就嚟睇咗跳舞，咁就 kind of 一個跳舞老師介紹我俾佢哋，跟住就入咗行啦，係啊。你控埋去，你望落去，即成個樣係控埋去玻璃。我淨係影大頭嘅啫，應該。盡貼嘅。盡貼咁樣。咦，嗰個視線應該貼多啲，望斜落去望下睇下。呢幾張相咧，阿 Quid 都係貼住塊大玻璃去影啦。咁前面就有個倒影喺度。咁有啲人咧，可能就避免呢一個倒影咧，而選擇唔喺玻璃前面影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因為今日喺國立新美術館咧，無論佢外邊咧或者入邊啊，都係充滿住玻璃。我就想挑戰點樣去利用呢啲玻璃，去令到我影呢一輯相咧影得特別。當然你都可以用 CPL 鏡去減少呢一個反光。但係如果減少咗咧，我又覺得會失去咗呢個地方嘅獨特性。我諗緊有個大膽啲嘅諗法，坐地啊？係咯，得啦，背住玻璃坐，係。雖然呢個美術館好大啦，但係個背景咧可能睇嚟睇去都差唔多，一係玻璃，一係木，一係水泥。點樣可以令到呢一輯相多啲變化呢？係我今日嘅練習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要用多啲想像力去叫阿 Quid 喺一啲特別啲嘅地方去擺 pose 啦。咁就希望可以令到呢一輯相咧睇出嚟多啲變化啦。哇！原來咁靚啊！呢度未嚟過啊！嗰個角落頭啊！OK。呢2張相咧，我都有勾翻個人出嚟咧，去校翻光嘅。如果唔係呢個人咧就會因為背光太過暗嘅關係咧，就會有黐底嘅情況啦。你影翻上嚟啊？我諗緊係咯，好似 OK，係好喎。好啊。諗緊你腳點樣好睇啲咧？一隻落一級得唔得？係，即係前後級好似有啲嘢。坐樓梯點樣坐得靚呢？我都覺得係一個學問嚟嘅。咁我就中意咧2隻腳喺唔同梯級，我就覺得咁樣會坐得自然啲啦，同埋有個立體感。你仲記唔記得你以前 Hot Cha 年代嘅歌嘅舞㗎？記得㗎。即係每一隻都記得嘅。都未至於，但係大部分跳得多嗰啲我都會記得。因為其實以前可能一隻碟裏邊有4隻。即係可能有好多隻，我哋都要有 step 噶嘛，咁唔會全部記得晒。但係譬如你 plug 開嗰啲，或者嗰啲好 signature嗰啲，我就多數都會記得咯。有一隻好容易記嘅，基本上嗰啲係入血，同埋嗰個感覺就係佢一響個音樂咧，你就好似個身已經會有嗰個肌肉記憶咁樣。你係咪不要防曬？不要防曬都一定其中一隻啦。跟住另一隻就係 Rock 美10，你應該冇聽過。係一隻講數，一隻用小黑寫嘅填詞嘅，佢係由1數到去10咁樣，咁叫一個好得意嘅歌詞，跟住就所有嘅動作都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咁樣，即係佢跳完啦咁樣。唔係，即係個過程係咁樣，但係你會好好記咯，即係嗰啲 step 係啊，嗰啲我就會好記得咯。
嗰陣時嘅對手係咪 ER 啊？咩 ER 啊？你咪記錯咗啊 ！ER 係我上一個 Gen 㗎啦。喂，咁你搞清楚少少啊 ！Twins 係都係 Twins 再上啦，Twins 係再對上啦。係啊，跟住 ER。ER 同 Twins 係差不多時間，唔係差好多年嘅。我哋嗰陣時嘅競爭對手係 Freeze 咯。竟然係咩？Freeze 係啊，因為佢都係3個人嘅女子組合，跟住基本上就冇㗎啦。因為 Cookies 都係我出道嘅時候，佢哋已經拆散咗。小魚 Cookies 後呢啲？唔係啊，Cookies 係好短㗎咋。係。Cookies 係9個4個個時間其實好短，因為但係佢哋出好多歌同埋好爆，所以大家就會好記得佢哋。但其實佢哋實質嗰個壽命係好短嘅，之後已經四散咯。係。但係我哋就耐啲咁樣咯。係啊。係咪都唔好挨住啊？係啊，頂頭嗰條柱。所以都唔好坐咁直，即係坐出啲。係。Yes。今次輯相咧，我覺得個 white balance 係比較難搞嘅，因為咧嗰個太陽咧有時有，有時冇，亦都經過外牆嘅嗰啲玻璃嘅折射啦，佢有種藍綠光咁樣折射入嚟，喺唔同位置咧又會影響嗰個折射啦，咁所以令到成輯相嘅色溫咧其實都好唔穩定。但係既然你講你自己中意嘅都係演戲多啲，咁點解你當初你會入女團，你唔直接去做一啲演戲相關嘅嘢咧？因為入女團嘅時候都完全係貪得意啫，係即係冇諗清楚嘅，其實冇諗清楚㗎。我嗰陣時做嘅工作係諗住做主播㗎，新聞主播。你讀大學嘅時候係讀咩？讀 communication 咯，讀傳媒咯。係啊，所以我一出嚟心裏邊只係諗我想做即係新聞報導員，真係正經。點解唔做啊？而家冇啊，因為我未讀完，佢已經即係叫招攬咗你啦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咦好似好玩咁咯。係。咁我都中意唱歌嘅，我係唱歌係一個我抒發自己嘅方式嚟嘅，由細到大。即係我係嗰啲放學會唱好耐，我可以自己一個人唱 K 唱好耐嘅人嚟嘅。我以為得日本先會有人一個人唱 K， 我咪就係嗰個人。好癲！我細個會咁㗎。唱歌係一個我會令我快樂嘅東西咯，但我冇諗住佢係我嘅職業咯，真係要到而家我先至 enjoy 到翻唱歌，即係可能我中間又開始變成工作嘅時候，唔係唔 enjoy，但係因為你會有一個 standard 你要追，同埋我自己心目中我對自己嘅要求會突然之間高咗好多，咁你有要求嘅時候，其實嗰個壓力又相對大，你會有一種 treat 佢唔係一種抒發自己或者一個享受嘅嘢咯，係啊，所以後嚟最開心、最令我滿足或者又可以有唱歌嘅快樂，又演到戲，就係做音樂劇咯。呢條柱呢度唔使貼住嘅，但係背住條柱係啱嘅。係啦，後少少啫。Yes。呢幾張相咧係我自己影完之後咧好滿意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係我無意間經過見到嘅啫。咁個背景你會見到有嗰個玻璃窗嘅光影啦，咁就會投射喺一個弧形嘅水泥牆上面啦。而前邊又有個木地板，你會見到啦。咁喺阿 Quid 背脊咧又有呢條水泥柱，咁而呢幾樣嘢咧就好代表到呢一間國立新美術館嘅元素啦。咁所以一張相入邊有呢幾個元素，咁加埋個主角個面口光又好靚咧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幾張相我係好中意嘅。Ronald 同你即係成日都會網上一啲好搞笑嘅嘢啦，我覺得。咁亦都佢其實好耐之前已經用前輩去稱呼你啦。係啊。近排啱啱你又40歲啦。係啊。所以其實年齡呢樣嘢係你以前已經覺得冇乜所謂，定係你係佢叫慣你，即係你係近排先開始睇慣睇化點樣？我唔介意人知道我40歲啦，但係我自己心態都有時都會好困惑，即係究竟其實呢個年紀應該係點咧？即係我都會覺得嗰啲嘢已經過去啦，咁樣。即係你想活得像40歲？又唔係，我想活得自己像後生嘅，但係我驚人哋接受唔到我仍然仲係咁樣咯。我都會覺得死啦，30歲、30幾歲嘅時候我都會有嗰種恐懼。其實嗰種恐懼而家都會有，但係可能就係我不停咁樣去講，我唔假，我不停咁話俾人哋聽，我反而會 release 啲嘅，真係相對地，可能大家覺得女藝人應該要介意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唔係好介意人哋知道我呢個年紀，因為
你冇得唔承認㗎嘛呢樣嘢。係啊。你試下我哋坐喺嗰個位先。好啊。再抽過多少少先。係。你曾經有一排係做係咪開電視啊嗰陣時主持啊嘛？主持咯。係咯，咁點解而家冇咗？或者你其實本身唔 enjoy 做主持咧？我本身 enjoy 做主持嘅，不過調翻轉我自己反而覺得自己主持嘅能力，我覺得唔係我最拿手。係啊，即係雖然有啲人就覺得唔係啊，都做得幾好啊咁樣，但係嗱，譬如咁演戲演得差，或者可能做歌手我唱得唔夠好，我會好想去，我要向前啊！要，但係你話我主持得唔好，或者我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又冇嗰個 drive 去。唔介意即係話，我要做好，即係當然有個 job 嚟，我會梗係會想做啲，但係我唔會閒時就會諗，點樣可以主持好啲？即係我唔係去到有咁大嘅 passion。譬如有個例子，即係做飲食節目咁樣啦，因為開電視嗰段時間同埋即係 ViuTV 揾我，可能有段時間都好中意揾我做飲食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自己本身對飲食係即係個興趣唔係真係咁大，好坦白講啊。希莉好中意食嘢，佢又好中意揾餐廳，佢又知道點樣為之食得好。但係我對食嘢係係咪都好好食喎？即係我冇嗰個研究。因為其實一個唔係特別中意食嘅人，你未必識好多形容食係點樣。啱嘅，呢個係嘅。同埋你冇咁多知識資料庫去講飲食。咁所以變咗我咧，每次去到就只係做，即係嗰幾年咪就做嚟做去都係嗰啲反應，或者可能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。其實我知道我係唔夠資格去做一個飲食節目主持，而你問我，哇！咁你會唔會因為咁而去鑽研多啲飲食啊？我又冇呢個興趣喎。咁我就覺得唔緊就唔好浪費自己呢個時間咯。咁近呢一年我有做過一次主持嘅，咁嗰次係咩節目咧？就係一啲講一啲年老咗嘅人，佢哋退咗休之後嘅二次人生，即係可能佢60歲退休之後，佢再學一樣新嘅嘢，然後變成咗佢另一個職業。即係呢啲我會啱做啲咯，因為可能講翻啲人嘅嘢啊，講翻啲生活嘅嘢啊，咁我會多啲資料庫去令到件事豐富佢，而唔係淨係浮游於喺嗰種要製作一啲 punchline 或者搞笑嘅嗰種主持嘅方式咯。係啊，如果你企喺嗰個石中間上去先，又唔使企中間嘅，你上2步啊！最後去翻美術館嘅正門咧，我都要影翻呢個招牌嘅波浪形外觀。其實你最近好少喺電視就係見到你啦，或者好少見到你即係一啲演出啦。你係咪就係多咗搞你 YouTube 嘅嘢咧？多咗搞 YouTube 咯，都係咁咯。你冇乜劇拍，即係冇乜邀請，就自己要搞啲嘢。因為我係咁噶，譬如有啲人唔會覺得咁你咪休息下咯，或者你咪即係感受下生活咯。哇！但係我停唔到啊，個人即係必須有啲嘢發生。同 Bonnie 搞咗個 podcast，跟住就其實你話係咪主持，我又唔覺得係，因為我都係互相傾偈，然後大家去討論一啲話題。咁然之後自己又開翻 take 翻自己個 channel 啦。因為之前同 Ronald 咧，其實拍情侶片係拍到有啲攰嘅，即係我哋有少少氣餒嘅，即係大家可能喜歡睇 reels 啊，即係要快啊嘛。咁所以變咗我哋嗰啲 punch 咧，好似擺喺 reels 又會容易啲受歡迎，或者大家會睇到多啲。但係我哋剪一個 YouTube，因為需時都好耐，有好花心機。咁但係原來我 turn out 大家都唔係真係太喜歡睇我哋即係兩個喺 YouTube 裏邊嘅互動。咁所以我就本身就放棄咗段時間。咁但係最近又真係好似要揾啲嘢做下啦，咁就 kick 翻起個 YouTube 咁樣咯。即係藝人就係咁，即係有時你冇得選擇，你有啲人就會選擇等啊，都唔係話唔啱嘅喎，即係都啱嘅，其實都係等待啫嘛。每個人都等待，但係每個人等待嘅方式唔一樣。咁今日辛苦晒，辛苦晒，多謝你邀請，同埋幫我影咗咁多相。拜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去到最後呢，我真係有張 postcard 要送俾大家嘅。只要你答啱我跟住問嘅問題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，你就有機會喺3個名額入邊俾我揀中去得到呢一張 postcard。每張 postcard 咧都係有阿 Quid 嘅親筆簽名嘅 postcard，係會從日本寄俾你。問題就係阿 Quid 喺呢條影片入邊係跳咗邊一首歌嘅舞蹈呢？
將你嘅答案喺下邊留言區嗰度留言，我就會喺2個星期之後咧揀出3位嘅幸運兒，我會喺你哋嘅留言下邊回覆，記得留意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，希望你可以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， 仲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，更加可以實質支持俾個 super fans 我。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